譬如話網絡啊、手機影響閱讀生態，其實最受影響嘅未必係嚴肅文學㗎，其實流行文學係90年代初嘅時候都係靠租書啦。咁呢一類嘅消費品咧，佢 shift 咗去網上啦。咁佢係靠點擊率嘅，同埋俾錢嘅，而且佢網絡係唔使出版啊嘛，咁所以導致咧，佢而家啲小說咧幾千章嘅，我望一望，哇，2642章，好，我睇下你咩料 A 女同 B 男，佢哋嘅故事捱到400章，咁佢哋嘅細佬同妹 B 男同 C 女出嚟成為主角，同樣嘅事，霸總反叛女又做一次，捱多400章。跟住我大概係去到1006章，所以我已經睇咗4 pair 啦。哎呀，好慘啊！睇到就好似你食零食咁咯，冇質素，但係你係有激素，你係開心啊！佢呢個就係佢哋嘅生態咯。俾錢嗰啲咧，就通常會有啲鹽花，哇，係有鹽花你先會睇落去噶嘛。咁但係佢唔課金，你就會不停咁睇廣告，你可能會掹咗撳錢，唔睇廣告，碌，我同你鬥快咁樣。嗰個留言啊，係一言驚醒夢中人。佢話睇完一本小説要1000幾蚊呢件事，真係我成個醒晒，我啲多巴胺佢好清醒，我唔會俾1000幾蚊睇一本傻閪小説嘅，即係佢真係賺到錢，真係會有人哎呀幾蚊俾咗你啦，10幾蚊俾咗你啦，佢即係20個10幾蚊係貴過一本書㗎啦。咁嘅衝動消費模式啊，嗰陣時個腦係需要多巴胺，你喺我哋度攞到多巴胺，而家你冇多巴胺，你係咪好辛苦？你嚟啦！跟住你就撳咁，即係譬如佢一個咁樣嘅言情小説網啦，包括埋 BL 係講緊養緊1600個寫手，每人月入喺1200到6000人民幣不等，佢真係養到自己㗎啦。人口大，你就可以養到呢啲嘢啦。咁香港係好難嘅，咁台灣多少少，咁但係大陸就係即係你先至睇到呢個網絡小説點樣取代言情小説出版社呢樣嘢。